我就唔想回應會嚟會去咁啊，即係冇完一件事。其實我要講嘅就原來我唔可以將我同周華健啊、洪金寶啊、李宗盛嘅私人感情喺公眾場合玩啊。咁原來係咁樣嘅，咁我咪其實李宗盛唔介意嘅。咁喺度我同李宗盛道歉啦，同埋同嗰晚嘅觀眾道歉咯。點解我到後面之後好多人講大哥你唔得嘅？我話點解人哋做嘅嘢我係唔做得嘅？即係個個其實我係一個平凡人，我唔係聖人，但係個個咧將我變成一個聖人咁，我盡量去做一個聖人咯。你真係個聖人嚟嘅喺大家心目中。多謝。真係要睇住你嗰個。多謝你哋嘅鞭策，我係我會知道，我盡量去以後不斷去鞭策我，不斷去做一個聖人。